係兒童大家嘅兒時回憶啦，係嘛？啊，咁啊唔知有冇啲兒時？咁其實呢套嘢唔係俾細路睇嘅。咁我哋係細路嗰陣時睇啊嘛。啊，咁啊呢個係啊 SHF 蠟筆小新野原新資助嘅 SHF，咁啊就開始呢個向呢個 SHF 展開呢個魔爪啊。其實 Bandai 都出過好多唔同嘅產品噶啦，咁啊終於出啲可動噶啦。點解出個可動咧？喺度明打你 Bus Mod 啦。係啊，你 Bus Mod 之前啱啱出個最近要開訂嗰個咩啊嘛？佢嘅小新嘅睡衣裝同埋呢一個原身裝啊嘛。你出到咁撚貴，差唔多成400-500蚊啊！好似 DX 版 DX 即係唔係普通版好似300-400蚊啊，好似然後 DX 版700幾800蚊啊，真係差成千銀噶，唉，好撚貴啊！即係出嚟打鳩嘅，真係好撚撲街 ，Bandai 做得好啊！啱啊，然之後就呢一個就配件比較少嘅野原新資助，咁啊大有都有啊。今日見到一開頭有個 post 見到小新就喺度扮呢個動感超人啦，然後下邊有一隻 Onwazor 嘅動感超人，呢個真係難能可貴啊！呢個呢個 product 出動感超人係難能可貴啊！呢個動感超人呢個 size 真係難能可貴，真係可以俾好多嘢玩啊！咁樣然之後就有一個揸住佢嗰個零食啦，嗰個朱古力啦，恐龍朱古力嘅零食啦嚇。係。咁然之後個吹氣定係唔知好似好爽咁嘅樣嘅表情啊！即係你哋任玩啦，你話佢係咩就咩噶啦，咁樣個樣嘅表情包咁樣，係啦，咁樣咁啲啊嚇，咁啊咁我就覺得佢條尾都幾撚多嘢玩嘅。啊，條尾就可以咁啊，嚟緊仲會有其他嘅 version 出啦，肯定有。睡衣咁一 version 定啊，跟住睡衣 version 啊，係啊，學衫 version 着衫 version 啊，動感超人 version 啊，咁樣一定有噶啦。咁啊，出完小新佢Bandai 心情好啊，出埋小新嗰個地球保衛戰隊咧，佢哋嗰個正男啊、阿呆啊、風間同埋阿妮妮都有噶嘛。係啊，係啊，幾撚犀利，我記得晒啲名。野原港字唔使出㗎。港字唔會啦，我諗嗱，如果出港字嘅話，咪出埋美亞咯，出埋小葵咯，係咪啊？或者出阿黃猿咯，出咗 One Piece 嗰邊啦。小葵會唔會係 DLC 啊？即係你買港字或者會買美亞送呢個小葵咁啊？一個跟小葵，一個跟小白咯。都得，冇問題。啱啊，係咪？即係咁樣好合理噶嘛。可以。係啊，咁做成一架幾好啊咁樣。校長去咗 One Piece 嗰邊啊，黃猿嚟噶嘛係。啊，好幾個人嘅呢個玩味好重啊！呢隻蠟筆小新呢個玩味好重啊！呢個值得玩嘅，咁啊300幾到400蚊都有，咁啊大家自己留意下啦。咁啊8月到貨，咁啊我覺得如果大家之前有睇有玩過有買過之前土人嘅，咁其實土人都個玩味都好夠噶啦，因為土人係嗰個比例上其實都似噶嘛，其實係啊，咁啊呢個更似咯，所以話準啊捉得。係啦，所以我就係話啦，大家都頭先我哋都講啊，我哋開場都講，要炒幾多老餅嘢，令到你啲人係俾錢咧。2025年係咁跌錢嘅各位。冇錯啊，呢個真係好癲啊！睇下有興趣朋友就唔好錯過啦。係。更多玩具情報、完整資訊，記得睇完整版嘅苗吹啦。